記得細個有一段時間，我哋經常就會帶一托蛋嚟到呢度，交俾老闆就為開慳翻少少錢啦。佢哋就從來冇講過任何嘢，每一次都係關懷咁樣笑住問：今日你咪帶到蛋嚟啊？我幫你煎啦。長大後每一次翻嚟食，味道呢依然係響度，仲有嗰一份人情味。老闆同埋老闆娘，真心感激你哋。唔該晒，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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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